大家好，我哋準備開始啦。咁就好，首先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WordPress Meetup 啦。見到在座有啲都係大家離開見開個月都見到嘅一啲朋友都係啦。咁亦都今日都見到有啲新面孔。我都自我介紹先啦。咁我係Nicholas，咁我係其中一位WordPress Meetup 嘅 organizer 係啦。咁今次咧就已經係我哋第84次嘅 Meetup 啦。其實一年12次，咁其實大家都係啊，原來不知不覺我哋都已經run 咗呢個 Meetup 都好多年㗎啦，係啦。咁今日我哋就非常之開心，可以揾阿 Ivan 過嚟同我哋做一個分享。我諗好多朋友都認識阿 Ivan 啦，咁可能或者有啲朋友未必知道嘅，咁都講講其實本身 Ivan 一開始都係我哋 WordPress Meetup 嘅最初創始嘅 organizer，咁係佢都幫手做咗好多嘅活動啦，去搞咗好多嘅一個 Meetup 嘅 event 啦，係啦。咁之後亦都有我同阿 Victor 而家去幫手去 handle 翻嚟緊嘅 Meetup 活動咁樣嘅，係啦。咁首先都好多謝阿 Ivan 今日會抽空過嚟做一個分享啦。OK，咁簡單講一講我哋個 agenda 啦。今日我哋7點鐘開始，咁就首先就會係Ivan 會同我哋 share 佢嘅今日嘅 presentation 啦。咁然後就直至到因為今日都盡量希望留翻多啲時間俾大家，如果有問題問，咁可能Q&A 嘅時間大家可以發問。咁所以今日我哋就會成個 section 都係 Ivan 嘅分享同埋 Q&A 嘅環節為主㗎啦，係啦。咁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嘅其實每一次我哋活動完咗咧，我哋都會有個即係大家係自費嘅活動啦。我哋會喺翻下邊嘅就喺呢度樓下啫。我哋會落去食飯嘅晚飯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即係 join 埋一齊，大家食個飯可能傾下偈咁樣嘅，係啦。咁就活動完咗之後 ，OK，亦都再提一提翻，我哋每一次活動咧，其實都會講翻嘅就係我哋都長期會招募一啲唔同嘅 speaker 去做一啲 WordPress 相關嘅分享嘅。咁其實可能大家呢度在座嘅咁多位咧，有唔同種類嘅WordPress 嘅用家啦，有啲可能係一個 user 嘅角色啦，亦都我都知有啲朋友可能係做一啲e-commerce 嘅網站都有，咁亦都有一啲係 developer 嘅。咁呢個即係在座有啲同大家傾過偈，我知道就係各種各樣都有。咁其實我覺得咧只要同 WordPress 有關嘅，咁都會歡迎大家。如果有一啲你自己嘅經驗啦，或者係可能我用過某一啲 plugin 幾好用嘅，或者我可能工作上我做一啲 WordPress 網站遇到一啲 technical 嘅問題，咁點樣去解決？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我覺得好寶貴嘅經驗嚟嘅。咁如果大家有呢方面嘅興趣，咁都歡迎大家咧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嗰度，咁有個link 喺度嘅，大家 QR code 都可以嘅，咁就可以填翻個 form， 就講翻你有興趣分享嘅一啲 topic 咁樣嘅。OK，咁除咗呢個 speaker 之外啦，咁亦都我哋長期都會招募呢個 volunteer 幫手，咁都大家都見到咧，其實我哋每一次活動咁都係全靠我哋唔同嘅 volunteer 過嚟，可能幫手嚟做啲 registration 啦，或者我哋有啲 souvenir 會派啊等等，或者場地嘅 set up 咁樣，咁都好多謝每一位幫我哋做嘢嘅 volunteer 啦。咁當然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加入我哋一齊去幫我哋嗰個 meetup 去再繼續營運落去嘅，咁都歡迎大家係可以填翻個 form， 咁就去申請做一個 volunteer 嘅。OK，咁當然最後咧，每一次都特別一定要提啦。咁好多謝呢度個場地 Covis 佢嘅場地嘅 venue sponsor 嘅贊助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場地啦，位置亦都非常之方便。我諗大家嚟呢度都即係會覺得係即係交通上嗰方面都會比較方便啲嘅。咁亦都個場地環境亦都非常之好嘅。咁都多謝佢每一次贊助呢個場地俾我哋 meet up 去做呢個活動啦。OK，咁講翻我哋今日個正題啦。咁今日就會由 Ivan 就去分享翻，咁個 topic 就係點樣用一個 AI 嘅插件嘅 plugin 啦，喺可以1個月之內去 generate 到3000個唔同嘅 post， 咁同埋可以 generate 到10K 嘅流量嘅。咁點樣做咧？咁有啲 AI 嘅工具去幫助到啦。咁我諗呢個 detail 我就留翻個時間俾Ivan 佢去做翻分享啦。OK，咁我諗呢個係啦，咁詳細嘅可能Ivan 可以或者係啦，咁我哋或者請 Ivan 出嚟，由佢去做個 presenter 同埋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啦，係 OK。我擺一排呢同我另開。係。有啊，有啊。
OK。Thank you。好，等我撈出嚟先啦。我想問後邊係咪都聽到㗎？哦，咁我唔用咪啦，咁方便啲。好，等我刪呢個先咯。我駁咗你嗰度㗎嘛？係，但係好似未出到啊！我張圖呢度都三條色嘅。哦，平時我就咁駁呢度好似係 OK 嘅，係啦。定係就咁駁呢個？定係因為你有啲嘢要錄嗰啲啊？因為我做咗個 screen recording。哦，咁㗎？好似佢隔咗一種都出唔到喎。可能要等 scan。係咪？好咁俾少少 background 啦。咁今日講就係話一個用 AI 做嘅 plugin，咁然後寫咗好多內容啦。咁寫完內容之後就再 grow 個 SEO traffic 嘅。咁 basically 咧我想問有邊個係第一次嚟 Meetup？可唔可以舉手？睇下有幾多？好多有一半都係新朋友嚟。咁其餘可能有離開 Meetup 嗰啲咧，有冇人有寫過 plugin？可唔可以舉手話我知？寫個 plugin WordPress 嘅 plugin， 自己用又好，upload 上去有冇人試過？有試過？你 upload 上去 app 即係個 plugin 嘅 directory 嗰度嘅。咁就唔自己用。哦，但係你寫咩啊嗰陣時？都係方便啲 automation 啊。哦 ，OK。哦 ，OK， 咁應該好熟悉㗎，好多嘢都其實。哦 ，OK，very good， 好啊。好，咁咧係咪應該都真係要插翻佢呢個？佢可能 screen record 唔到喎。係啊。可能冇計咯。cut咗先。好，咁少少 background 啦。咁我自己做 digital marketing 做咗20年度啦。咁之前一路都係淨係做 SEO 為主啦。咁而做 SEO 其中一個好嘅工具，咁當然係用 WordPress 啦，因為佢本身好 SEO friendly。全世界應該而家有44% 嘅 website 係用緊WordPress 個工具嘅。我想問我哋係咪前面一定要開燈，定係方便錄影，定係我驚佢睇唔清楚？你睇唔睇到？使唔使熄一熄前面嘅燈？係啊，我驚你即係個燈光射落去，你會難啲睇啊，係咯。好，咁今日嘅 topic 啦，咁 basically 咧，我係用個 AI 工具去係鄭依站都係錄 OK 㗎，你嗰啲啊冇影響你嗰啲啊。咁我就用個 AI 嘅工具去寫 program 啦，咁寫咗㗎啦，其實嗰個 program， 咁不過我純粹想試一個 live demo， 即係如果真係用 AI 寫 program 係點寫咧？就唔係就咁開個 POE 或者 ChatGPT 或者 Claude 去寫嘅，因為寫 AI 嘅即係用 AI 寫 program 其實有好多工具嘅，咁其中一套嘢叫做 Cursor 咁樣啦。咁有 free trial 嘅，咁亦都有付費版啦。咁我而家因為我個付費版個 account 我完咗，而家特登開個 free trial， 咁大家可以如果純粹想試咧，都係用同一個 free trial 去做都得嘅。咁 basically 點做咧？就係你形容想做啲乜嘢就得㗎啦。咁即係譬如我想話 make 一個 WordPress 嘅 plugin 啦，咁然後就 let user 去 enter keyword。And then 就去 generate 一啲 blog post 啦，咁當然會有 title 啊同 content 咁樣啦。好啦，咁但係通常我哋煮嘢食咧要啲咩咧？就除咗要知點煮之外啦，咁我哋都要有材料嘅。咁材料煮嘢食咪啲食物咯。咁但係如果係 for 今次我想做呢個 task 要寫嘢嘅話咧，咁嗰個材料咧就係一個我哋叫 API 嘅東西。咁 API 即係你叫個 AI 去做嘢，其實個 ChatGPT 唔係你噶嘛，咁你係要用佢，會經過一個渠道叫做 API。咁但係香港用唔到 ChatGPT 噶嘛，咁所以我就用一個叫 Perplexity 嘅 AI。有冇人用緊 Perplexity？ 可以舉手，大概 get idea。OK， 好，有少少用緊。咁 Perplexity 唔使翻牆可以用嘅。咁佢嘅好處係咩咧？佢嘅好處咧係佢可以上網揾資料嘅，即係譬如我就咁問佢乜嘢係 Gen AI 咁先算啦。咁佢就會幫我去上網去揾Gen AI 嘅一啲網站 and then 先至寫內容出嚟。好處係咩？嗰個準確度會好好多，即係唔係齋吹，因為佢真係上網揾咗啲資料。好啦，咁但係所講嘅材料係咩咧？就係佢可以俾你入個 credit card 落去咧，然後可以攞到佢個 API key 嘅。個 API key 咧就係最主要嗰個材料。咁我叫佢 generate blog post 啦，就 use 呢一個嘅 Perplexity
AI 嘅 API， 咁我俾埋個 API 嘅 key 佢噶啦。咁然後做啲咩咧？就係個 AI 佢未必知道點樣寫嗰啲 program 嘅喎。咁於是乎我就會撳一個叫做AI 嘅 reference 嘅 document 啦。咁我跟住同佢講呢一個就係 API document 啦，完噶啦。第一步即係同佢講我個需求係啲咩啫。咁但係 before that 咧，其實我喺個 setting 嗰度 set 咗一樣嘢嘅，咁就係話你作為一個 developer 咧，你最主要係寫 WordPress 嘅嘢嘅。如果唔係咧，佢可能會寫咗好多唔同 programming language 嘅嘢嘅，咁我就可能喺個WordPress 嗰度用唔到啊咁樣啦。好，咁佢開始咧，而家就喺度發生緊，就喺度寫 program。咁同以前寫 program 有咩唔同咧？個 AI 聰明咗咧，就係以前咧有一個位叫 check 嘅 ，check 嘅意思咧，即係等於你好似喺個 POE 度叫個 AI 寫嘢，就係淨係寫一個 file 嘅啫。咁而家新一個咧叫 composer 咧，其實有少少似而家啲人講嘅 AI agent 嗰個概念。咁佢係唔係淨係 update 一個 file 嘅？佢可以 update 好多個 file。佢一次過 create 咗可能有一啲叫 JavaScript 啦，跟住有個 PHP file 啦，咁有一堆咁樣嘅喺度。好啦，咁叫做第一次好似寫完咗啦。咁我純粹想試，咁點試咧？將頭先嘅寫 program 嗰個 folder 咧就攝咗佢。咁然後咧我就有一個 demo 嘅 WordPress 嘅 website 啦。咁平時我哋都會去裝 plugin 去用噶嘛，咁我就純粹係當一個普通嘅 plugin，就咁將佢 upload 上去，睇下佢 work 唔 work，可以唔 work， 亦都好多時候如果我描述得唔好或者 AI 有陣時有 bug 嘅時候咧，佢係會唔 work 嘅。好啦，咁我而家試下 activate 佢啦。咁你見到下邊多咗個功能咯喎，叫 AI block generator。咁我就咁撳 AI block generator 啦。我想要嗰個 topic 可能係 SEO 公司先算啦，咁啊叫佢 generate。不過咧，我頭先漏咗一個步驟嘅，咁嗰個步驟咧就係我可能要佢做係寫中文，因為我淨係冇叫佢寫咩 language 嘅。咁但係你見咦好似冇乜反應喎，咁呢一個時候咧，我通常就會同佢講就tried it，但係冇 respond， 即係冇 blog post generate 啦，咁啊叫佢 check 咁樣啦。唔會一次過寫到成功嘅。通常你要同佢傾偈傾一段時間，就係掉落去個 WordPress 嗰度，跟住睇下佢成唔成功。如果唔成功，有陣時有 error message 嘅，有陣時冇嘅。咁如果冇嘅就同佢講話總之用唔到啦。咁我而家直接同佢講就係話用唔到。咁而家發生緊咩事咧？佢就諗咗所有 possible 嘅原因啦，跟住可能有啲debug 嘅 log 啦，咁啊自己整晒出嚟啦。好啦，咁如果今次又做咗第二次咯喎，咁我又再試多次，睇下今次又得唔得啦。好嗱，我唔會一路試到佢成功嘅，因為有陣時咧係撳幾次得，有陣時會長好多時間。咁最主要我想 demonstrate 就係嗰個 flow 係點樣做。咁我可能試兩三次睇下佢做唔做到。如果做到 OK 啦，做唔到我就 show 一個已經 ready 咗嘅，咁你就會睇到大概嗰個action 係做緊啲乜嘢嘅。好啦，咁我 update 咗一個新嘅 plugin 落去啦，跟住再嚟啦，又叫寫，可能今次叫寫寵物美容啦。嗱，咁佢呢度就出咗 error 啦。咁如果之後有機會就係會慢慢叫佢咁樣做嘅。我上次寫嗰個 plugin 咧，到完工嘅時候咧，大概用咗我2個鐘度嘅。因為我想要佢做嘅嘢比較多嘅，咁咩叫比較多咧？咁我可以俾一個叫做成功咗嘅例子俾你睇一睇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嗰陣時做嘅一個 plugin 嚟嘅，就係同佢來回傾咗個零2個鐘。咁 basically 咧，我可以叫佢揀唔同嘅作者啦，我可能有唔同嘅分類啦。我唔想即刻出街都得嘅。咁或者係我想個 language 係啲乜嘢，咁我就可以叫佢去寫 based on 我入嘅 keyword 啦。呢一個係generate 緊啦，你見到，因為我嗰個用多啲時間寫，咁所以我就叫做認真少少，又加埋啲 status 啊，佢發生緊啊、整緊啊呢啲嘢咯。咁但係咧，除咗我做個 keyword 掉落去咧，其實我好鬼貪心啦。咁我就叫佢懟個 CSV 落去，即係我有個 CSV 有一堆 keyword 嘅，咁我懟上去，然後就由得佢自己開始喺度慢慢 run call 個API 個 AI， 然後寫嘢啊咁樣咯。嗱，佢而家好似仲 pending 緊嘅，咁我純粹望一望，其實會唔會已經 ready 咗先啊？好，睇一睇先，而家應該仲寫緊嘅，所以佢係 pending 嘅 mode。哦，搞掂咗啦，啱啱話寫個 status 啱啱變咗做 done 啦。好啦，咁啊寫一啲乜咧？咁我一望先，睇下佢正唔正常先啦。咁佢就寫咗一堆咁樣嘅嘢出嚟啦。咁就叫做個簡介啊、現狀啊、
行業比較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咁因為我咁啱呢個網係講一啲求職相關嘅，所以你見到係人工啊嗰啲嘢啦。好啦，咁呢一個係純粹今次呢個 talk 嗰個第一步就係究竟我用啲乜嘢工具去 create 一個 plugin 嘅啫，就算唔識寫 program。因為頭先你見我我個 background 其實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嘅，咁所以我大概睇得明少少佢啲嘢咁啦，因為都好多年啦。咁但係頭先成個過程其實我哋都冇睇過啲曲有咩問題啦，我純粹 save 咗嚟用嘅啫。咁所以呢個係第一步。好啦，第二步咧，我嗰陣時做咗啲乜咧？我嗰陣時咧就係用一啲嘅 SEO 嘅工具啦。咁可能有啲朋友有聽過Ahrefs 啦，係其中一個我哋叫付費版嘅 SEO 工具啦。咁我有個網咁啱係一啲求職相關嘅工作。咁於是乎咧，我見好多人會 search 咩咧？佢哋會 search 嗰個 keyword 咧係人工嘅。咁咩人工咧？唔同職位嘅人工。呢度有一個綠色寫住0字係咩咧 ？KD 就係其實stand for keyword 嘅 difficulty。Basically 就係講緊嗰個關鍵字有幾難去 rank。因為好多網站佢可能有好多呢啲工，但係佢唔會講特別係呢一個工種嘅人工。咁所以嗰個字係好低，即係好低競爭性，好易 rank 嘅 supposingly。咁我就好鬼懶啦，咁我就一次過 export 咗幾千個呢啲咁樣嘅 keyword 落去咯。然後就叫個 AI 去寫，即係頭先我寫個 plugin 去寫。咁寫完之後，陣間俾個 result 你睇。好啦，有冇人覺得 AI 寫嘢係一定 rank 到啊？因為條題咧，今日嗰條題係好似好 sexy 咁樣噶嘛，話有成1萬個流量咁樣噶嘛。好多公司網站一個月都未，即係好多中小企都可能1000零啊2000個流量嘅啫嘛。咁我講緊呢個係講緊超過1萬個流量。咁但係咧，呢一個係一個其中一個測試嚟嘅。嗱，我 show 一個失敗嘅例子俾你睇，然後話俾你知點解失敗。呢一個網站叫做 ManyPage，係我 create 出嚟嘅。咁我係 base on 一啲都係低競爭性嘅字，然後去寫內容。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網站個 Search Console 嘅 traffic 嚟嘅。你見到咧呢一個位置咧係個流量爆咗上去啦。我嗰陣時大概每一日寫5000篇流量，5000篇文章啦，叫個 AI。咁大概5日到就寫咗25000篇內容啦，喺個 WordPress 嘅 site 嗰度。咁你見到咧頭嗰5日咧啲 SEO traffic 叭叭聲咁升嘅，升到上去之後咧，第6日發生咩事咧？應該俾 Google 發現咗，唔係 Google 嘅 AI 發現咗，係 Google 嘅人類發現咗。Google 嘅人類發現咗咧，佢係可以人手去撳掣撳死咗你嘅。咁跟住我個心跳就同呢條線一樣啦，就死咗噶啦。OK， 好啦，呢個我第一次用大量嘅文章懟落去，因為 Google 喺2年前佢個 guideline 有講過，佢唔中意 AI 嘅內容嘅，佢直頭話唔中意嘅。咁意思係咩咧？即係用 AI 內容應該佢就唔俾你出咯，簡單嚟講。咁但係咧年零前咧佢改咗個 guideline 嘅，佢係話 AI 嘅內容係 OK， 不過啲內容唔好太廢。咁既然你都話 OK， 咁我咪 gen 咯。咁但係點解佢係 OK 咧？其實一個好大原因就係因為開始 Google 分唔到咯。即係 AI 寫得越叻啊嘛，你分到咩？其實分唔到啦。我而家用嗰啲 AI， 可能用 DeepSeek 啊，或者用啲有 reasoning 嘅 AI 咧，其實佢寫係叻過我噶啦，已經。佢起題比我係好多添噶啦。好啦，咁但係點解失敗咧？其實我呢一個工具咧係嗰一次咧就唔係用 Perplexity 嘅，我用 OpenAI 嘅，因為我有用外國信用卡去 sign up 咁樣啦。咁我就揾即係叫做用 OpenAI 去寫內容，但係由於咧。咦，你聽過㗎咯呢個係咯，但係由於咧嗰個 OpenAI 嘅API 有一個 issue 嘅，就係佢寫得字，但係佢唔上網揾嘢。咁佢啲內容喺邊度嚟咧？係基於如果係年零之前我試呢個 project 咧，係講緊佢有個 data 有個 key cut 係2023年唔知6月定8月咁樣啦。咁所以佢有嘅資訊係好舊嘅，其實，所以寫完出嚟之後咧就冇價值對於啲 user， 同埋咁啱可能俾 Google 見到撳我啦咁樣，咁所以嗰個流量你見到就失敗咗啦。好啦，咁直至試咗呢個1個月之後唔得，我就再去做 keyword research， 就見到好多咩人工啊，乜嘢人工係好多 keyword， 好容易爭。咁於是乎我就標咗另一個 site 啦，係我以前一個 domain 嚟嘅，咁啊叫 Job Finder 咁樣啦。咁今次唔同嘅地方係咩咧？
今次咧我係用 Perplexity 嘅 API。Perplexity 頭先講過係佢會上網揾嘢啊嘛，咁即係佢嘅資訊係相對真實。好啦，咁相對真實會發生咩事咧？咁都俾你睇一睇個流量啦。咁我今次冇做幾萬個流量嘅，我係叫佢嗰一日裏邊幫我寫咗幾多篇咧？睇下先啦。總之一日裏邊寫咗3800篇內容啦，都係正常人類寫唔到嘅一個份量嚟㗎啦。咁但係唔同嘅地方係佢會上網揾嘢，但係 Perplexity 嗰個成本比較高，因為佢會上網揾嘢，所以寫呢3000幾篇文咧，我唔知係咪使咗300-400蚊咁樣啦。即係平均一篇係1毫子啦。咁用人工計梗係平啦，但係如果以 API 計嚟講係幾貴嘅，因為如果用 OpenAI 可能係幾蚊嘅啫，或者幾毫子嘅成本嘅啫，同一個量嘅話。但係由於佢有上網，所以你見到我唔好撳3個月咁多啦，我撳28日啦，一個月都唔夠，咁係有15000個流量咯。SEO 流量嚟嘅，你全部都咁 rank 到咯 ，basically。而如果你去睇嗰啲 keyword 咧，咁你會見到，譬如好多人會 search 嘅係咩屈臣氏藥劑師人工，我係排咗喺第一嘅。咁嗰啲咩 Indeed 啊、JobsDB 啊嗰啲，反而係排咗喺後邊嘅。而成個過程用我所需嘅時間大概係，因為個批已經寫咗啦嘛，其實我重複用就得噶啦。咁我係撳咗掣，擺咗佢喺度。跟住夜晚翻嚟嘅時候寫完㗎啦嗰啲嘢，因為我平均1分鐘唔知寫3篇定係10篇，我已經唔記得咗 exactly 嗰個數目啦。咁跟住佢同我寫晒出嚟咯。咁所以發生咩事就係，如果你嘅內容係好密好多出，我諗應該你哋冇試過一日有3800篇內容咁多㗎啦，喺個 website 多極都冇事。但係個冇事嘅原因係咩呢？係因為啲內容唔係廢嘅，因為啲內容係真實嘅。啲內容係佢會上網揾過，然後先 show 出嚟嘅。咁我有啲例子 show 俾你睇啦。譬如可能係建行嘅人工，咁佢就會寫咗堆介紹啦。建行係咩嚟啊？跟住有啲咩原因會影響嗰個人工啊？同埋呢一個，佢就上網幫我揾資料啦。有數字 support，仲砌埋個 table 俾我，幫我加埋內容。咁就係平均幾多錢啊？其他銀行幾多錢啊？咁樣。咁對個 user 嚟講咧，其實係幾方便嘅，因為可以一次過睇晒。咁結果佢就 drive 到好多流量。咁而我係用咗一個比較standard 嘅一個 blog 嘅 framework 啦，叫做除咗有個大標題 ，which 係好簡單地就咁建行人工，咁會有簡介啊、有現狀啊、因素啊、比較啊、展望啊、僱主建議啊、僱員都有建議嘅總結，再掕兩至4個 FAQ 咯。咁呢個係一個 standard 嘅content， 我哋寫 blog post 通常會有嘅。而點解我用呢個網去試會成功呢？因為啲人去睇嗰啲人工呢，唔需要有圖咯，有圖就麻煩好多噶啦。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做一個雜誌網，我要 auto gen 到嘅，成本高啲啦，同埋佢嗰幅圖可以好無厘啦廢嘅。咁但係for 人工嚟講可以冇圖啦，同埋嗰個結構同埋內容都幾 standard 嘅嗰啲嘢，咁所以啲人係 expect 睇呢啲嘢。好啦，咁結果就做到一個高嘅流量。咁下一步做咩咧？其實我係貨分啊嘛，呢個即係我唔係嗰個攞1000萬話貪得意去買層樓嗰啲啦。但係即係唔知你有冇睇新聞啦？有個人話行過唔知見到層樓1000萬，跟住買咗啦。咁我係貪得意係做個網有1萬幾個流量咁樣啦。咁但係好似有1萬幾個流量都用咗我 server 啲資源又唔好嘥喎。咁我攝咗好多廣告嘅。不過我個界面而家有個 app block 嘅，我 block 晒自己啲 app， 你睇唔到嘅啫。咁即係所以如果你係用呢啲途徑有咩用咧？可以係 create 多個 media 出嚟啦，去 generate 好多關於你行業嘅流量，然後到最尾會唔會寫翻落你個業務嗰度？譬如如果我係做會計嘅，咁我開一個 media 講好多會計嘅內容咯。咁到最尾如果佢有興趣幫襯我，就射去一個網度係講做會計服務。你可以喺自己個網站嗰度做咁多內容，不過我覺得個風險比較高。即係如果我個公司我又唔會睇3000幾篇內容點睇啫？咁如果我公司講會計咁啱，其中有幾篇係講你啲行家嘅話，咁我就瀨嘢噶啦嘛。咁所以點解建議嘅就係自己個網嗰啲咧，你一個禮拜可能出幾篇，要睇過清楚嘅。如果你好似我咁 create 多一個 media 出嚟，為咗去炸流量嘅話咧，咁你就唔睇裏邊啲嘢都得嘅。
不過可以掉翻啲 lead 去真係你自己個業務嗰度咯。咁但係你話如果係好 side project，好似呢啲嘅，純粹用流量去賺錢嘅，咁你咪攝廣告咯。第一，第二就係我做咗本 ebook， 咁嗰本 ebook 咧就係用 OpenAI 嘅 O1， 即係寫得多啲字嗰個啦，一次可以寫1萬字嗰個啦，咁就幫我寫咗1萬字啦。去教你點樣去求職面試嘅10個方法啦。我賣錢嘅仲要話68蚊變咗18蚊咁樣啦，而係有人買嘅，因為啲人去揾工可能就係個 audience 係嗰堆，但係買嘅人多唔多？梗係唔多啦，可能係0.1% 咯。咁但係我都係劈喺度嘅啫，其實我都賺緊廣告，咁我純粹試嘢試多個啫。同埋呢一本書我係冇睇過啦，當然應該唔會教我估冇教壞人啦嚇。咁但係呢啲嘢全部 AI 做嘅咯 ，basically 係啊。咁呢一個就係成個 journey 叫做由用個 AI 寫 plugin 啦，到揾一啲低競爭性嘅 keyword， 咁你可以要俾錢嗰啲工具，或者如果你揾啲有 trial 嗰啲啦，咁然後再揾個西到啲嘢落去啦。咁跟住，如果本身有業務，就可以寫翻去自己其他生意嗰度啦。如果冇嘅，咪試下自己個網會唔會有一啲位係可以做 ebook 又好，廣告又好，攞嚟 generate income 啊。咁呢啲都係可以發生得到嘅。好啦，咁呢個係即係今日嗰個主旨啦。好啦，咁但係除咗呢一啲之外咧，其實咧都想講多一個可以優化你個網站 SEO 嘅方法嘅。好啦。嗱，呢個我自己個網站啦 ，OK。咁我個網站咧都係講好多可能 digital marketing 啊、AI 啊相關嗰啲嘢啦。嗱，咁我想問呢度多唔多人有 search console？ 可唔可以舉手？有 search console 有嘅，有睇過裏邊，即係你攞嚟優化嗰啲咁樣嘅。OK， 你點優化啊？平時睇嗰個我哋就係睇究竟嗰個 potential 啲 keywords 邊個係 up and coming。跟住就攻爆嗰個字。OK， 即係可能 basically 佢係排10至11名、20名，即係排喺第2頁，睇下可唔可以優化咁樣類似。OK。feel 到佢突然間會上緊去嗰個。哦。係啦。咁你揾到個 keyword 之後，你點優化？跟住都係 drive content 對翻佢。咁就叫 AI 寫嘅。係啊。哦，咁但係你點知叫佢寫咩字落去啊？如果係就睇呢度。其實都要可能要靠啱呢個 extract 即係 sales 嗰啲。哦 OK。諗多啲 sign 嘅。即係其他唔同嘅叫，明白，但係就冇用自己個網嗰啲數據嚟，即係冇用個 search console 啲數據嚟優化嘅應該。兩邊用咯。OK，係兩邊都。明白。好嗱，喺 SEO 嚟講咧，其中有一個方法，我哋可以用到個 search console 嚟優化我哋個網站內容係點優化咧？就係首先咧，你有個 search console 啦，咁 search console 就係一個免費嘅工具，可以睇晒有啲咩 keywords 去你個 website 啦。咁我可能揀咗其中一個 website 嘅 link 啦，咁呢度有一堆嘅 keyword。原來呢啲嘅 keyword 咧就係啲 user 咧，佢哋去 search 嘅時候揾到我個 website 嘅，咁樣嘅意思啦。係真實數據，唔使估下嘅，因為係自己噶嘛。好啦，咁平時我哋會點做咧？既然呢個字已經揾到我哋個 website 咯喎，我喺個內容裏邊有冇放落去咧？咦，原來有嘅，我 total 放咗4次。好啦，咁呢個叫做第一個字啦，咁呢個係第二個字啦，用咗1次啦嚇。咁揾啲咩咧？就係如果嗰個關鍵字係喺你個網站嗰度冇，都會攞到 SEO traffic 嘅話，如果嗰個關鍵字係直頭喺你個網站裏邊存在嘅話咧，就 exactly 個 user 想揾嘅字係你個網友咧，你個 ranking 係會高啲嘅。呢個我冇記，呢個 make sense 啊嘛？呢個 OK 喎，即係嗰個人揾貓，咁你個網友貓咁咪會出到咯，咁嘅意思咯。咁不過就再仔細啲，有好多關鍵字噶嘛。咁所以有陣時我哋會出蠱惑嘅。就係個網站喺度扮 Facebook， 就攝啲 hashtag 喺個底嗰度嘅。你見到我其實係有啲關鍵字我係唔知點攝嘅，咁我就攝咗幾個關鍵字喺個底，純粹攞嚟滿足 Google 嘅啫，冇噶啦。咁但係有 work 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有好多隻字想攝喎，好核突，你攝唔到咁多。咁通常我都係攝幾隻嘅啫。咁所以有啲咩方法會做咧？就係可能咧，我平時會做嘅就係點咧？我繼續喺度 search， 我繼續喺度揾。哎呀，發現咗一隻字，原來叫做專粉 QR code 咧，我係冇呢個字嘅喎，我就叫個 AI based on 呢一篇嘅內容，再 rewrite， 再 improve， 希望加埋呢隻關鍵字落去，咁樣嘅概念。OK， 好啦，咁係會
提升個 SEO 嘅。但係咧個問題係，我呢度有幾多隻字啊？我有427隻字揾到呢一頁內容。我淨係 copy and paste 去 search， 我諗都用每一個用我30秒，呢度要用我200幾分鐘，淨係揾嗰個字存唔存在，耗嘥時間。咁於是乎咧，我純粹方便自己做嘢咧，咁我又用 AI 寫咗個 program， 咁後尾仲攞埋嚟賣添，仲要有4位數港紙每一個月嘅收入添，唔小心地係啦。咁係上個月 launch 嘅，因為有個 demand， 而嗰個 demand 係發我自己先嘅。咁跟住其他人有需要，咁啊整啦，好啊。咁呢一個係一個 extension 嚟嘅。咁啊，平時我哋用嗰個叫 Search Console 啦，咁我覺得佢係好幫到手，咁所以我就叫做 Search Console Body 咁樣啦。咁我裝完呢嚿嘢之後有咩用咧？個用途就係咁嘅。首先咧，我而家係睇緊淨係某一頁我個網站嘅內容裏邊咧，揾到嘅關鍵字係有427個啦。跟住我撳一撳個 extension， 然後我就可以去撳 analysis 啦。佢就會同我分析究竟呢427個關鍵字喺嗰頁裏邊有冇存在，慳好多時間啦應該。有存在嘅字有幾多個？20個。冇存在嘅有427個字。咁我有嘅 opportunity 就係400個字。我可以揀到一啲，如果係放到喺 website 嘅話，咁佢個 SEO 就會提升咯。個意思係咁。好啦，咁比較懶嘅方法係點做咧 ？Save 咗落嚟先。咁然後我就 select 晒成版嘅內容啦，即係由 select 嗰次先啦。唔知點解頭先斷咗，算啦，就咁 select 埋啲唔關事嘅嘢啦。好啦，咁我就可以直接同個 AI 講啦，就同佢講based on 呢個 content 啦。然後咧，我就將頭先嗰個 text file 咧就夾落去啦，就同佢講咧，你而家嘅工作咧就係去 improve 或者 rewrite 嗰個 content 咧 with 呢一啲 missing query 嘅，即係頭先 missing query 即係個 search console 見到，不過喺內容裏邊冇。咁跟住我叫佢寫翻出嚟啦。咁個 output 就要係繁體中文啦。咁個 AI 就會嘗試去幫我去睇嗰篇內容啦。然後再睇埋嗰啲 missing 嘅關鍵字啦，咁然後再幫我寫嗰篇文。咁當然佢唔會加晒400個字落去啦，因為好黐線啦呢件事。咁但係佢會幫我一啲 make sense 嘅位度會攝啲關鍵字落去。咁攝咗落去嘅時候，啲 user 真係喺 Google 揾嗰隻字，我個網站我嗰頁內容咁啱有嗰隻 exact 嘅 keyword， 咁所以佢 SEO 會好啲。好啦，咁 SEO 可以有幾好咧？如果有咁做，咁我 show 個例子俾你睇。嗱，其中有一頁內容咧，我就用咗呢個方法去做嘅，拉翻高啲先。見唔見佢升上去嗰度啊？我喺呢個位度做優化嘅，唔用腦地，撳掣 download，AI 寫完之後擺上去完，係啦。跟住擺到2-3日，跟住佢開始上咗去。有冇跌翻嚟？有，但係比之前都多好多倍。同一個方法，好啦，同一個方法，究竟係咪即係咁好彩啊？定係其實係一個 workable 嘅 method 嚟嘅咧？有學生有買到，咁於是乎你會見到就係佢有用到啦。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佢未優化嗰個位啦。下邊呢一個62個點擊，1000幾個曝光率。優化完之後，因為我個軟件係由1月頭開始賣嘅，咁所以佢哋而家都唔係好長時間嘅啫。咁跟住你會見到就優化之後嗰個數字升咗啦。咁數字升咗，流量有咩好處咧？佢同我講啦，佢之前某一個關鍵字去 search 嘅時候，佢間網店咧嗰個產品係賣到0件嘅，而家賣到20件咯。流量帶到生意先係意思，流量帶唔到生意冇用嘅嗰啲嘢係啦。咁但係點解帶唔到生意？好多原因，會唔會係個網店個 buy button conversion 嗰個掣唔清楚啊？你要優化個網速太慢，好多原因。但係如果以嗰啲網速各樣都係好同快嘅原因嚟講，佢做咗個優化，咁就好咗好多咯。咁呢個係嗰個 result。咁如果你話喂我都想用，咁點咧？其實免費可以用嘅，有免費版、付費版咁解啫。咁免費版用嘅可以分析到嘅字係少啲咁解嘅啫，但係其實都用到嘅。咁但係付費版都用多啲咯。嗰個 concept 就係咁樣，所以其實都係講緊。攞到第一件事就係、是，當我揾到一堆嘅關鍵字出嚟，
我點樣可以套落去我個網站嗰度用？咁有 AI 可以幫手啦。如果而家寫嘢咧，我通常比較普遍咧，我就會用 Gemini 2.0 Pro 嘅。佢寫嘢嘅質素咧，同 DeepSeek 差唔多嘅啫。嗰個流暢度嗰啲 DeepSeek 好少少嘅其實，但係 DeepSeek 咧，你懟咁多字俾佢咧，佢應該唔理你嘅。咁所以我通常就會用 Gemini 2.0去做 rewrite 咯。咁都喺 POE 裏邊可以有噶啦，呢一個咁樣嘅 tools。咁所以大概即係今日講話可能有 SEO 啊、寫文啊，其實大概嗰個 concept 係咁樣嘅，係咯。不過我想留翻啲時間睇下會唔會有啲朋友有啲問題，因為我頭先係一輪嘴咁講得好快，可能有啲好熟悉嘅話會覺得哦都明嘅咁樣，但係有一啲可能係未聽過或者冇接觸過，因為頭先問有一兩位朋友寫咗 plugin 嘅啫嘛，咁可能唔係太了解，或者中間有啲細節唔了解嘅，咁我可以解答到咯喺 Q&A 嘅時間。想睇下有冇人有問題先啫，先講。我想問做咗嗰啲 post 之後咧，係後台有啲 SEO page 啊，嗰啲 description 其實都已經 gen 咗嘅配合。嗱，如果我講緊每個月萬幾流量呢一個啦，咁咧我撳翻係個分類係最主要係人工嗰度帶嚟分類帶嚟流量嘅啫，我個網。咁譬如呢個建行人工咁樣啦，我係乜都冇搞過嘅，佢係直頭攞咗我上面呢一個做個 SEO title，攞我第一段內容做個 description。咁我由於有個簡介嗰個字，我諗佢連簡介嗰個字都塞埋落去嘅。咁所以我唔 care 佢哋，因為如果我3800篇每一個要用1分鐘去執，我要嘅唔知幾多日啦嚇，咁我就冇嘥呢個時間咯。如果你個網站嗰個頁數唔係咁多咧，你絕對係要逐頁好仔細去優化嘅。但係如果我呢一個玩法係用量去冚你嘅啫，我係唔理裏邊嘅質嘅，我係用量嚟冚嘅啫。而個質我係純粹相信個 Perplexity 上咗網揾資料再寫嘅啫。咁所以我就冇理任何呢啲嘢，同埋我連你用緊邊個 SEO plugin 啊 ？Remap 定係 Yoast 㗎？我用緊嗰個係 Remap 係啦，我用緊 Yoast SEO plugin 添，即係功能再少啲嗰個。Remap 咧係好多功能。嗱，如果我而家用緊呢個叫 Yoast 啦 ，Yoast 嘅付費版就等於 Remap 嘅免費版，即係你好多嘢用嘅，但係唔好處係慢咯。因為好多嘢，所以慢。咁我就唔中意慢，所以我就用個渣嘅，相對叫渣啦嚇。如果簡要咁樣比較，功能上渣啦嚇，但係其實基本嘢佢有晒㗎啦，咩 sitemap 啊、成啊嗰啲係有晒㗎啦。同埋我亦都冇逐頁去優化，咁就有佢喺度嘅。如果我真係要優化嘅話咧，咁我諗我嘅做法就會用翻頭先個工具去抄嗰啲 keyword 咯，然後再叫佢寫嗰版廊嘅時候懟啲 keyword 上去咯。咁我諗我嘅做法會係咁咯。如果即係 keep on 優化嗰 part 係咯。好，會唔會有？係請講。有兩個問題。咁第一個問題就係好似你而家做咗3000幾篇，係你係一次過咁樣 upload 啊，定係分開每一日咁樣啦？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咧，喺你做呢個 Apps 嘅時候咧，你有冇試過係例如先做咗一個 sitemap 出嚟，就等個 AI 睇咗啲 sitemap 做inbound link出嚟去回收，會唔會好啲咧？好問題嗱，第一個問題有冇分開嚟做？有嘅，我喺一日裏邊分開個3800篇啦。我唔知係咪叫分開，總之一日闢晒上去啦嚇，我費事嘥時間啦，係啦。因為我想試究竟個量係咪影響個 SEO，咁所以我就一次闢晒上去，咦冇事喎今次。咁其實點解冇事咧？因為個 domain 唔係新嘅，之前試嗰個 domain 係新嘅，所以好易賴嘢嘅其實。所以我而家 keep 住大概50個 domain 咧，就劈啲唔同嘅嘢落去咧，就養住個 domain 嘅，睇下幾時有用我就攞嚟用，咁冇用我就有個 expire 算啦咁樣啦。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有冇做 inbound link 啊？有冇再頭先係sitemap我冇啦，我冇特別俾咩 sitemap 嘅，我淨係俾一堆 keyword 佢，我用一個最懶人包嘅方法車晒佢上去，等佢自己做啦。咁如果做咗 inbound 嘅話咧，其實會 even better 嘅。但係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啲 post 都未 generate 嘅時候，我都冇條 link 俾佢 inbound。所以咧，你講個應該係 Phase 2，就係我應該要用個 AI 去 create 一個 plugin 出嚟。嗰個 plugin 係攞嚟做 internal link 嘅。即係先做咗一個 test 出嚟先，係啊，跟住做後面嗰啲。係可以分開做噶嘛，係啊。但係至於佢個internal link 個 linking 嗰個 structure 點 link，係咪要擸埋落去 search console 攞 data 去 link 咧？咁呢個就要再諗個步驟咯。但係有 internal link 一定係好啲嘅，
係啦。咁只不過我懶啫，我純粹一個實驗喺即係幾個月前開始諗住試，跟住我就劈低咗，我就繼續試緊其他嘢，之後同一時間試緊好多嘢。咁呢個係咁啱成功咗冇死到，咁頭先死咗嗰個亦都話俾你聽啦，係啦，咁叫做差唔多同期一齊試嘅嘢咯，係會唔係請講？請問下咧佢兩個問題啦，係點樣等陣時寫翻每個 post 嗰個 format 係頭先 describe 嗰樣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你話每日將咁多 post 啦，你冇辦法去做個係啦，會唔會有啲即係譬如驚一啲 plagiarism 啊，或者係法律上嘅concern，即係可能有啲 keyword 叫健康，你驚唔驚健康冇嘅啊？你都唔問我哋就出健康嘅 post 咁樣，即係類似咁嘅嘢。嗱第一個我話俾你聽先啦。咁嗰個 prompt 係寫啲咩？我就咁叫佢寫一個 blog post 啦。我寫多少少嘢嘅，寫一個 long 嘅 blog post 啦。咁就係 with 呢一個 introduction 啦，跟住可能要有幾個 sub headline with paragraph 啦，跟住亦都會寫要有 conclusion 啦，同埋兩個 FAQ 咯。咁有陣時我會加多少少嘢嘅，可能就會同佢講有冇啲乜嘢 key 嘅 take away，因為而家啲鬼佬嗰啲網好中意咪加個key take away 喺上面咧，等啲 user 好似可以方便啲睇嘢噶嘛。咁大概係咁樣嘅 prompt 啫。不過有寫埋多少少嘢就係要出繁體中文啊。你作為一個New York Times 好有經驗嘅記者，即係通常都係寫嗰啲嘢啦。咁所以你文筆好流暢啊，你又好熟悉 HR 嗰個行業啊，然後再加多嘢咯。咁嗰啲 standard 咯。好啦，第二個問題 plagiarism， 即係講緊 Google 會唔會因為見到你有好多 spammy 嘅內容，所以唔中意你？第一次 test 嘅時候咧，嗰啲內容就好 spammy。個原因咧係佢冇上網揾資料，佢純粹用佢個 AI 個 LLM 裏邊有嘅數據去 train 出嚟。代表意思係咩咧 ？AI 係點 train 出嚟咧？就係將全世界內容 train 出嚟噶嘛，類似意思即係糖水滾糖魚咯。train 極都係嗰啲嘢，佢唔會有新嘅意念噶嘛。咁但係如果我上網嘅時候，由於已經 break through 咗嗰個 training 嗰個dead end， 即係嗰個 deadline 嗰個日子，咁所以佢有啲新嘅嘢，咁佢會 perform 得好啲咯。另一樣就係由於我叫佢揾資料，所以佢嘅 accuracy 會高啲嘅。同埋我嘅 prompt 好似仲加咗少少嘢嘅，我會同佢講if applicable 啦，就 use bullet point、number point、number list 啦，跟住同埋table 咯。我有叫佢做呢啲嘢嘅。咁亦都 whenever 咧就有 figure 或者 number 啦，就 use it as backing up 個 statement 啦。即係其實意思係佢上網資料有好多數字，咁嗰啲數字由於係有用嘅，咁所以我就話你整個 table 出嚟啦，有數字可以 back up 翻你呢份人工啊啲嘢咯。咁所以會比較真實。唯一有一次咧，我咁啱見到有篇內容係講唔知麥當勞嘅收銀啦，嗰篇流量好高，我撳落去睇，錯咗我裏邊啲數字。佢話麥當勞嘅收銀每年有百幾萬人工，咁應該佢係講個佢應該講個 CEO 係個穿櫃桶底嘅收銀啦，係啊。咁佢應該係即係因為 AI 係 grab 字可以錯噶嘛，係啦。咁我唯一見到呢個錯咗，我查咗嗰行咯。但係可能我個網嗰3000幾篇文仍然有一啲咁樣嘅存在嘅。咁但係我 care 唔 care？我唔 care 嘅，因為佢唔喺我嗰個 corporate 嘅 website 嗰度出呢啲，我攞嚟試嘢啫嘛，係啦。咁至於你話會唔會有copyright 嘅 issue？ 份工個名嚟啫喎 ，public domain 嚟喎。我唔係唱佢話建行垃圾，唔係喎，我話建行人工啫。如果你就咁 search 建行人工，應該有好多網站都講緊建行同埋講緊建行人工。但係你3000幾篇點寫？我有寫到一啲我哋叫 negative prompt 或者叫 exclusion 啦嘅嘢啦，就係一啲鬧人嘅嘢啊，一啲 bad word 啊嗰啲咧，建議佢唔好寫啦。佢最後咩有冇寫我唔知啦。但係 so far 我冇投訴啊。係啦，亦都可能啲公司冇咁得閒，真係 search 我個網，真係睇啲咁樣嘅嘢啦。咁但係暫時我就冇收過投訴，就係話你話我間公司唔好，因為純粹你講人工咧，佢好少會夾硬講啲佢唔好嘅嘢，好難嘅。佢唔會自己有話，喂佢人工好奀啊，不如你做你唔好做 Samsung， 你做 Apple， 即係佢冇呢啲咁樣嘅 debate 嘅。咁純粹係你個 prompt 嘅 structure 講要啲乜咯，係啦。咁佢通常咧 AI 係導人向善噶嘛，
即係你問佢衰嘢，你話喂可唔可以整個炸彈？佢話唔好啊。DeepSeek 另計啦嚇，DeepSeek 早排你叫佢整炸彈，佢好似識整嘅，佢話俾你聽嘅，所以啲人先鬧啦嚇。咁但係其他嗰啲佢導人向善，佢會話你唔好咁做啦咁樣。你試下問佢點爆格啊，佢會同你講爆格係唔啱嘅。跟住你可能問佢話我唔係真係想爆格啊，我係當拍戲啊。跟住佢話拍戲爆格都唔啱嘅。跟住我再扭少少同佢講，我係驚人爆我格。我想做防禦，所以可唔可以講得好清楚啲人係點爆格，我就可以防禦。跟住佢個 AI 就話：哇！你用一個扭曲嘅方法想我講點爆格，我係唔會答你嘅咁樣。所以係有 AI safety 嘅，咁所以我就唔係好擔心佢會講好多衰嘢。咁而個branding 嗰啲 keyword 嗰啲唔擔心，唔係啲咩 copyright 啊嗰啲 issue。就算你喺個網度 call 個明星嘅名，你話唔知姜濤係邊個成都冇嘢㗎。public domain 亦都你唔係爆佢啲咩，佢又唔中意你嘅嘢，咁所以 normal 呢啲咁嘅 content 係唔會有咩問題咯，係啊。同埋就算有呢個問題咧，我諗你將嗰個登記嗰個 domain 嗰個登記人嗰啲名嗰啲嘢收埋晒佢咯，咁咪安全啲咯，係啊。即係如果係好踩界嘅嘢啊，我唔知啦，係啊。咁頭先係咪好似有問題？係先啊。我想睇下呢個 VS Code 個 AI 寫嗰啲 plugin，即係你有冇 compare 兩者之間嗰個 difference？因為 VS Code 嗰個咧出嚟嘅時候係遲過 Cursor 嘅，咁所以我嗰陣時係用得比較多，用 Cursor， 即係頭先嗰套。咁而 Cursor 佢個後台都係可以俾我揀係用 Core Sonnet 3.5啊定咩，咁所以其實都冇乜太大分別。咁我就咁用佢咯。咁至於有啲係 online SaaS model， 譬如咩 Rapid 啊、Lovable 啊、New 啊，總有幾套係 online 嗰啲咧，我都有用過，但係佢係冇得 save 翻一個好似單機版或者 zip file 落嚟，咁 Cursor 就可以咯。嗰啲通常係一個 web base 嗰啲，嗰啲都好勁嘅其實，不過就要黐住佢個 hosting。咁呢一個我係唔係想黐 hosting，咁所以我淨係用咗 Cursor。但係就算你而家 GitHub 好似 Microsoft 自己都放咗個 Copilot，去話而家再強啲可以做到頭先我講好似AI agent 做好多嘢，佢而家都話有，好似上個禮拜講嘅係啊。咁我就冇試好多套，我用一套我用得舒服嘅嘢咯，我就冇用到咁深入啦，嗰啲就係咯。會唔會有其他 question 係正啊？想問咧，其實你將咁所將咁多 pages 啦，咁有10K 流量啦，其實依唔依份嘅咧？嗰啲 page view 定係佢公開嘅？唔 even 嘅，其實咧任何一個網站咧，佢通常嘅 SEO 流量咧，其實同個200定律差唔多。你有2成嘅內容應該係contribute 咗8成嘅 traffic 嘅。大概咁，譬如我有3個月啦，我呢個係嚇有45,000個 SEO 流量，淨係 SEO 流量啫。咁你會見到呢個有800嗰個成，所以應該喺第一版頭嗰10個咧已經 contribute 緊可能2-3千嘅啦，即係講緊係5至8% of 我整體 traffic 頭嗰10個 keyword 啫。仲要唔係頭嗰10頁，唔係頭嗰10頁，頭嗰10頁 contribute 緊。咁所以通常都係200定律嘅咯。咁之後廢嗰啲嘢其實你洗晒佢就得㗎。咁因為冇用㗎嘛嗰啲，因為我真係試過廢嗰啲係洗咗佢，跟住流量升咗嘅，咁但係好嘥時間嘅，即係你特登揾一啲係廢咗嘅，然後去洗佢。不過講多一樣啦，都係關 SEO 事，因為都係個 website 咯嚇。咁我有個網啦，咁有啲朋友可能知道啦，就係寫支票嘅。咁咩叫寫支票咧？就係譬如我打7800咁樣支票寫法，咁佢就話俾你聽，英文就係$7,800 only。有冇人用過呢啲？有冇去舉手？唔使怕醜喎，好多人用嘅喎。每個月有幾多人用？幾多人 search 呢個字咧？支票寫法2萬人。我去過好多地方咧，佢唔怕醜嘅時候，佢會舉手話我知嘅，係啦。咁我呢個網咧就係用過 AI，咁呢一個就快啲啦，用咗大概15分鐘到就寫咗啦。呢一個converter 咁樣。好啦，咁不過咧最主要我想講嘅係咩咧？頭先我 Job Finder 嗰個網咧叫做一個 content site。content site 咧，其實 Google 唔係特別中意嘅，因為你唔係一個 actual business，係一個 content site。咁點樣可以令到 Google 中意我呢個 content site，覺得我係一個 actual business 咧？有幾個方法嘅，快嘅，咁我 show 俾你睇。嗱，咁首先咧，支票寫法咁無聊嘅，我都可以寫咗1萬字啦。咁唔好理佢啦，呢啲即係無聊都係咩咧？什麼是支票嚇？咁唔係。我傻咗寫，係因為啲人喺 Google 度真係打什麼是支票，所以我先至有呢個數據，係啦。幾時用支票啦？幾時寫支票啦？誰會使用支票？當然我唔會睇啦，係啦。好啦，咁呢啲圖都係 AI gen 嘅，手指齊嘅應該係啦，所以我先攞出嚟。跟住有啲 FAQ，最緊要係點樣令到
就算係一個 content site， 唔係一個 actual business site， 真啲咧，有用戶評價嘅，當然都係 Gen 嘅啦。咁佢話有個咁簡單嘅工具係功能強大啊嗰啲啦，咁嗰啲讚我啲我唔理佢啦。好啦，第一就係要好似有用戶評價，會令到你任何網站好似一個真實嘅 business。第二要有 About Us， 因為 About Us 咧就好，即係一個正常嘅公司其實都會有 About Us 呢一個嘅頁面㗎嘛。咁我就有 About Us 嘅，咁我呢一個項目就由3個人做啦。咁分別係 G、P 同埋 T 啦，呢3個人講咗俾你聽㗎，你睇唔睇得明嘅你啦，係啦。咁全部都係 AI 啦，但係我要扮出嚟，因為 Google 係會睇你有冇 About Us 個 page。好啦，第三有冇 Contact Us 個 page？ 而家個地址係真嘅，但係開頭嘅時候我擺個地址係樓下嗰間麥當勞嘅，電話都係，因為我純粹係想擺個地址同電話，令到啲人覺得係真嘅 business， 係假嘅唔緊要嘅，但係好似有個 business， 亦都唔會有人真係打佢啦，係咪先？你寫 check 咁嘅工具，你都仲要打電話俾我，唔係嘛？你打到去麥當勞都 OK 啦，有人聽，好啦。咁但係後尾點解我改咗個真咧？後尾個流量咧又係搞下變咗有3-4千 traffic 一個月啦，呢個咁樣嘅網，有人落廣告，我朋友，跟住佢話：咦，點解打俾你麥當勞？哦，真係有人打嘅喎，因為唔係佢打，如果佢打佢就打俾我啦，佢叫佢同事啊嘛。咁我就改翻個真嘅，因為有廣告，咁我就後尾改翻個真。但係如果冇嘅時候咧，假嘅冇所謂嘅。咁但係最主要目的係咩咧？就係你唔可以得個網站，就算你係做緊 content site。然後 Google 覺得你係一個 content site， 你係要望落去係比較一個 legit 嘅 business 嚟嘅。legit 嘅 business 係代表你有 About Us 有 content Us 有啲用戶嘅評語，咁就叫 legit 咯。normally 咁好過就咁一個 content site， 好似我嗰個 Job Finder 嗰個網，我有冇放 content Us 落去咧？我都唔係好記得，我睇睇先。有嘅嗱，我好貫徹㗎。嗱，今次我就冇揾假人嘅，不過我就叫 AI 寫一啲垃圾，我冇睇嘅，係啦。咁然後context 都放一啲嘢落去嘅，地址我都懶放啦今次。咁但係 ultimate 嘅目的就係要令到個網好似一個 real business， 加埋頭先嗰啲內容，加埋我會優化一啲頁面。咁at the end 咧，佢Google 就會覺得你唔係一個 spammy 嘅 site， 咁佢嘅 traffic 先至有機會可以上咯。咁呢樣嘢 apply 喺唔係淨喺呢啲咁樣嘅 site 嗰度嘅，真係你嘅 real business 咧，你都可以 apply 落去嘅。即係你有冇放啲好似用戶評價 About Us 有冇寫嘢啊？有冇扮個團隊？都唔使扮，你有冇真係個團隊啊？令到嗰件事係再真實啲咯，嗰個做法咁樣咯，係啊。會唔會仲有 question 想問想知嘅嘢？你聽咗一堆嘢，有冇？係正啊。有冇俾錢我？你講呢個網 ？Whatever 有啊，因為我有一啲唔同嘅業務 ，SEO 係其中一個手段啫。但係你等佢開飯就餓死咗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落廣告，無論係 Facebook 啊，喺 Google 啊，跟住我又會儲 email， 有 EDM 啊，嗰啲全部都有做。SEO 係中長線嘅策略嚟嘅。你靠佢係餓死㗎啦。咁如果你要快啲有飯食，咁你要靠廣告咯。但係廣告費越嚟越高。咁如果你喺個 SEO 寫緊內容嘅過程裏邊仲未翻到數，你都 keep 住咁做，去到可能幾個月之後，佢開始有嘢翻，你嘅廣告越嚟越貴，你嘅廣告 cut 少少，你拉翻勻個流量可以 keep 住咯。咁你嘅廣告費又唔會好似成日俾 Google 啊 Facebook 鏈住，我唔交數咧，我就好似冇生意，但係就越嚟越 thin。咁但係你靠埋呢個中長線嘅 strategy 嘅話，你就可以翻到生意咯。問多問，會唔會將呢啲 content 同時間 publish 喺 IG 啊或者其他？呢3800篇好冇啊？可以咁做，可以咁做。有一啲我哋叫做優化嘅功能，即係用一啲我哋叫 AI automation 啦，或者係用 AI 寫 program 啦嘅方法咧，其實係可以由你個網站寫完嘢一次過飛晒去嗰啲地方嘅，係啊。既然你問到，我本來都唔好意思講噶啦，咁我又要賣個廣告啦。因為3月中，因為琴日 launch 嘅個活動，3月中我會搞個課程，即係一個3個鐘，就係你唔識電腦，教你點 gen program， 教你用頭先講嗰啲 AI automation 嘅方法去上網 research 一啲最新嘅 topics 啦，跟住亦都會係寫 program 啦，即係可能由 A 嗰個網站寫啲內容去 B、C、D 啊嗰啲。咁而我自己有試緊嘅喺呢2個禮拜裏邊，
多咗 automation 嘅嘢，咁我 show 少少嘢俾你睇。咁我 automate 啲咩咧？就係我個 fan page 我出咗好多 views 啊近排。咁但係嗰啲 views 嘅 topic 係點嚟嘅咧？係我叫個 AI 上網揾完資料話俾我知嘅，係啲人應該感興趣嘅。咁而佢哋應該感興趣嘅，因為呢2個禮拜我儲咗60萬個瀏覽量，就係靠呢幾條短片。而呢啲短片嘅題目係個 AI 建議我嘅，而課程會講。即係有一啲唔同嘅 content type 啲 user 有興趣嘅，係唔知有啲人係好得意嘅，有啲係講緊呢一條係有20萬人睇過嘅咁樣咯，就係我開個 ChatGPT 開埋個鏡頭同佢傾偈嗰啲咁樣嘅，係咁原來啲人係感興趣嘅咁樣，因為香港可能要翻牆好多啲功能用到，唔係新功能但係用唔到，咁所以啲人感興趣，係好會唔會有？嗰條片我前睇碌咗10次。呢個？我有10次係你嚟嘅，係喎，你有落 comment 嘅喎，係喎。我數下嗰度幾多錢啊嘛？冇乜錢嘅咋？1890蚊啊嘛。1890蚊係咩嚟㗎？如果你話對 yen 啊嘛。哦，係，有條片係我叫個 ChatGPT 幫我數銀紙，數完之後同我計翻日元嘅話匯率係幾多，但係佢計錯匯率，因為係啦，咁係咯。頭先好似有問題喎，係。啱啱 WordPress 嗰個拍片係咪冇得賣？冇得有冇得賣？有人買我梗係賣啦，係啦。但係咧，我有想擺上去個 WordPress 嘅plugin 個 store 嗰度，我有整過啲。跟住咧，佢話有200幾個 plugin 等緊 review。跟住佢話我嗰個好似人哋嗰啲，唔知定係要再駁啲 API 定係點樣，所以佢就唔批我咯。所以我諗住免費提供俾大家嘅，咁佢唔俾，咁我咪攞嚟收錢咯，唯有係啦。咁你其實如果係我本身課程嗰啲 user 佢用到嘅，不過之後如果你有興趣可以再話我知咯，即係睇下你係咪要用啊定係點啊咁樣啦。咁我個 content information 喺度咯，即係個 email 啊、剩啊嗰啲係。不過睇下仲有冇其他問題想問，咁我答咗先。係，請講。有冇試過用 DeepSeek 嗰個 API 去寫啊？其實冇咁多人用嗰陣時咧，我哋已經用緊 DeepSeek Version 2嘅，冇咁叻嘅嗰陣時。但係咧個 API 係好流暢嘅。咁自從大家咁用之後咧，佢個 V3 嗰個API 已經係唔係好用到啦，會單機嘅係啦。咁就咁 DeepSeek 去用佢個網站用你好彩朝頭早起身就可以係咁用咯。係啦，爆到七彩啦。係啊，咁但係其實 DeepSeek 佢呢一個咁樣嘅功能咧，好多其他工具都可以用到嘅。咁不過冇佢用得咁叻啦。譬如呢一個。你用 Perplexity 咧，其實有得揀 reasoning 嘅都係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工具都已經 embed 咗落去。不過我暫時覺得 DeepSeek 係最好，因為佢解釋晒成個 logic 出嚟嘅。因為譬如我同佢講話你老婆你阿媽跌落海救邊個先咁樣啦，咁佢同我諗話睇下個同你阿媽嘅關係好唔好咧，跟住就以倫理同埋百行以孝為先去諗啦，跟住又再話 physically 佢哋係識唔識游水嘅咧，跟住再諗我自己又識唔識游水，佢諗咗1萬字。到最尾佢再話翻俾你聽，其實到最尾你都係要諗下點揀啦。咁都唔緊要嘅，但係佢話咗俾我聽佢個 thought process 係點咯。咁係好好嘅，其實有一啲嘢係勁嘅 AI 都答唔到嘅數學題，佢係答到嘅，因為佢諗嘢，佢仲要話埋聽佢諗乜嘢，係啦。所以如果你可以用到佢寫係好嘅，咁但係咧由於用唔到，咁我會用咩咧？我就會用呢個，我而家用呢個嘅，係啦。用緊 Gemini 即係 Google 嘅啦，2.0係新嘅，最緊要係呢個英文字叫 Thinking， 佢用腦諗嘢嘅，咁所以佢寫係好啲嘅都。咁但係你要用呢個點咧？呢個香港用唔到，咁所以要翻牆嘅。但係翻咗牆係唔使俾信用卡號碼都用得嘅，因為佢係 testing 呢個 moment，所以你用佢咧暫時係幾多錢咧？就係呢一個畫面啦，0蚊，係完全唔使錢嘅呢個 moment，係好開心嘅。係啦，仲要佢啲 quality 係 OK 嘅，係不過要翻牆咁解啫。係。中文寫 article 寫得好都唔係得幾多個網址喎。Google data 多啊嘛。都係。係啊，有一啲可能有香港 user 唔係特別中意用，可能 DeepSeek 唔中意用。國內有個叫豆包，跟住民生乜言，跟住騰訊有一個叫元寶，有一堆嘅，跟住有個叫 Kimi 咁樣，即係除咗外國嗰啲之外，咁佢寫中文幾好嘅都。咁但係你用唔用或者因為你好似都要用個 WeChat 嚟 login， 好似唔使國內電話嘅，咁你可以自己試咯呢度，係。會唔會有其他 question？ 係，請講。個區塊 AI 係有個 history，即係
譬如我第二日，即係你今日做完之後咧，隔幾日再落revise 個 program 咁樣。可以㗎，嗱，譬如我撳一個舊嘅 program 俾你睇啊。譬如我有做過係呢啲呢一個，咁我純粹開翻個 folder 嘅時候咧，咁我一路問佢嘢嘅時候咧，其實佢因為我轉咗個 account 嘅，咁佢如果咪呢度就會 show 翻晒之前同佢嘅 conversation 啦。但係唔代表佢有記性啊，佢可以係個資料好詳盡，但係佢仍然係做錯嘢嘅。所以最敏感嘅地方咧，就變咗唔係寫曲嗰部分，最敏感嗰個地方係你要成日同佢講呢個咪話咗冇問題咯，你做乜又改走咗我啊？即係好似喺度教仔咁，係咁同佢傾偈。咁我有試過穩穩地用粗口鬧佢，佢用粗口答翻我，跟住佢話 OK，F King OK，I will do it 嗰啲咁樣啦嚇。咁佢大概係會做嘅，係啊，因為有陣時佢改埋啲無聊嘢，改好多次明明做啱咗，佢又改翻錯嗰啲咧。咁係掹喺呢啲位啫。但係如果你 day one 嘅時候一開波，你寫得好清楚你要啲乜，佢係做得好仔細嘅。你唔清楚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做錯。或者成日改嚟改去你個諗法，因為我哋嘅諗法好天馬行空啊嘛，做完出嚟好似嗰個又好啲喎，跟住又叫佢改，跟住佢開始會亂。所以最好係我哋諗得清清楚楚嘅時候叫佢做。咁我而家大概有超過10個 web app 嘅網站係用呢一個 AI 寫出嚟嘅，有3個係每個月有4位數收入咯，港紙係啦，其餘嗰啲係賣唔出咯，係啦。咁有一啲我就係試嘢用咯。咁所以呢一個 moment。趁唔係個個識用嘅時候，唔係個個用得靚嘅時候，你仲有 opportunity。到個個識用嘅時候，啲 AI 越嚟越勁嘅時候，你想做嗰啲嘢都唔使㗎啦。其實咁所以而家好多公司我會同佢講，就算你唔係賣嘢俾人，你可以做一啲 internal 嘅工具俾其他同事 in-house 去做，咁佢哋就會好 efficient 啦。如果用到啲 AI 嘅工具，係會唔會有其他係？一個好 layering 嘅問題。係。AI 佢識咁多嘢啊，其實當初人哋會將所有書嘅知識入晒落。係啊，就係呢個第一。侵權都懟落去㗎，所以咪成日俾人告咯。佢OpenAI 睇好多 Harry Potter 㗎，你問佢啲劇情佢睇到啊。佢書嚟講咧，佢 Harry Potter 睇咗80%㗎，其他啲書係少啲，咩50路嗰套咁樣佢都懟埋落去㗎。跟住又咩 Lord of the Ring 啊又啊，但係睇得最多係 Harry Potter 嘅。佢最主要睇佢啲文法、嗰啲 pattern 嗰啲。不過你問佢劇情，所以佢識咯。英文就係 Harry Potter。係啊。而家啲喺中國，咁佢就會有好多中文啦。其實 OpenAI 都有中文嘅，不過個量可能冇好多啫。係都有中文嘅。點解你會識咁多佢啲橋料？我用咗2年幾啊嘛，同埋我靠呢樣嘢揾食啊嘛。係啊，所以我咪。你話三月嗰場咧，我見到原價1200蚊喎，咁呢個咪特價12蚊？實價係唔知700幾定800幾咁，抵咧。係嘛？係啊！喂，我趁你諗緊問題嘅時候，我好快打個卡先啦。我即係啊，我好快打個卡先。我喺呢邊可能會容易啲打，我打個卡先啦。好啊，好，我呢度打個卡先啦。打唔晒嘅，我驚係1、2、3。係咯，你陣間 official 回應係，因為我驚你個時間會 overrun 咗你哋。係咯，如果冇太多其他問題，或者你有嗰啲問題唔係好方便 public 問，可以email 我，或者陣間有時間你可以留低一陣再傾，費事 overrun 太多咁你肚餓咁樣咯，係咯。可能會唔會有個 last question？如果有可以而家問，如果唔係你可以之後陣過嚟係正啊。拍攝嘅問題，就係咧，而家我拍晒啲 DeepSeek咧，我手機咧，其實啲擔心啲私隱嘅嘢。即係佢我唔使擔心，佢會 send 去杭州嘅，因為佢一定 send 去杭州嘅，因為佢哋已經 find out 咗 send 咗唔知有一間係叫咩杭州淘寶乜技術有限公司嗰度噶啦。如果你用 DeepSeek.com， 但係如果你用其他平台，譬如你用呢一個叫 Perplexity， 裏邊都有 DeepSeek 嗰個功能，弱啲嘅，不過咁佢都會 send 嘅，不過 send 係美國，send 就係信美國佬定中國人咯。就係咁，點都 send 㗎啦，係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好安全咧，就 download 落自己部電腦嗰度。佢有個叫做下載版，但係下載版係弱啲咯。係因為你部機 run 唔到咁多啲嘢，會爆，係熱得滯。係係正確。頭先你話即係都驚咩啦？驚咩？10個網站，Whois 都抹走晒呢個。哦，係啊。
唔關奶嘅事，因為我登記個 domain 我送埋嘅啫。即係我用緊嗰個登記 domain，我用緊一個叫 namecheap.com， 佢 namecheap.com 佢同嗰個名一樣係 cheap 嘅，所以好平。即係個 domain 係80蚊嘅，仲要送埋prefix。咁我冇用 GoDaddy 好耐㗎啦。GoDaddy 第一貴啦，第二冇包 prefix 啦，第三就係個 CEO 成日走去非洲打完啲大笨象，跟住話俾人聽佢殺咗好多大笨象，咁我唔中意佢就係啦。咁所以我就用 Namecheap 嗰個咯，同埋佢送多啲嘢啊嘛。咁所以我就用嗰個啫，係就係咁。好，咁我諗係咪今日大概係俾翻個時間你先啦 ？Thank you。自送者哦，有啲咁樣嘅，好啊，好啊。好，你今日過嚟，OK，分享，好嘢，係咪影啲相？好環保啊！因為呢個我係電子版俾你嘅。哦，咪冇我個樣咪得咯，係啦，就喺車頭咁。光得滯啊！你光滯啦。如果有個樣喺度，好得人驚喎。或者如果你有問題，你都可以諗一諗嘅，係啦。咁陣間可以即係 stay behind，跟住可以答到幾多我就答幾多啦，係。好，係咪我要攞呢個？咦，要攤翻出嚟係咪？好。好，係1、2、1。OK， 跟住。哦 ，good photo 好。係啊。係點安排要？喺呢度。哦，好啊。但係頭先嗰啲內容，你哋有冇聽過類似嗰啲嘢㗎？少啲喎，應該係嘛？有用㗎，試下啦，整翻幾千篇內容係個成本好低嘅啫，而家 OK 嘅真係係啊。好 set 緊好。影晒㗎啦。使乜開燈唔使啊 ？OK 啊。唔使。哦。1、2、1、2。唱下先。有係啊，我哋倒影就3度。我嗰邊睇到。安定。哦。Cool。做埋高成先。搞翻俾你。未完㗎。我哋大家好，我叫 Carol， 我哋而家就俾個咪。我呢個好似冇電啊。你有冇個咩？因為佢呢個。不如我哋好快咁樣講講，唔嘥大家時間，好快，差唔多8點半。好，我試多試得就得，唔得就算。係。不如你 live 你 expand 個 screen 咁樣，將個呢個 live 嗰邊嘅 screen。好。好，咁就我哋嚟緊咧，20號啦，就係今個星期四咧，我哋喺馬尼拉有一場好大嘅 WordCamp Meetup，呢個係 Asia 地區嘅，即係2025年，呢個每一年都會舉辦一次，跟住每一次舉辦嘅城市都會唔一樣嘅。咁今次咧，我哋依家呢一度咧，就我所知就我同 Victor。會去參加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依家都可以上佢哋嘅嗰個網站買翻飛，跟住即刻 book 翻張機票，book 下酒店去。好。
呢一個咧，大家去依家 check 網站仲剩低下幾多張飛，唔一定係呢個數，但係應該係一定係會，即係嗰個 regular 飛係有，應該唔係零嘅。跟住咧 WordPress 咧，WordCamp 咧係深山咧都新開咗一個 organisation， 即係都係 meet up 啦。大家下一次係5月17號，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參加。跟住咧，我哋一路都係希望大家即係過嚟分享下自己用 WordPress 嘅一啲經驗啊，或者係心得啊。所以咧，嗰啲 topic 咧係 WordPress 相關都可以報名嘅。跟住我哋其實都好需要 volunteer 啦，因為如果第時我哋再舉辦WordCamp Hong Kong 咁樣嘅咧，我哋需要更多人幫手我哋舉辦呢個活動。呢一個係 photo sharing session， 就係大家去 scan 呢個 QR code， 跟住抌翻張相去呢一度。今日影嘅相可以擺上去。係。我哋都之後會將一啲我哋影咗嘅相都會擺上去，同大家分享。跟住咧，陣間我哋去下低轉咗呢間餐廳食晚餐啦。跟住AA 嘅我哋嘅表，跟住如果你落去咧唔想食嘢，買杯嘢飲就20蚊啦。如果想食嘢就大概70蚊度。自願嘅，唔係強制。有興趣可能想留低大家傾下偈，咁就可以陣間我哋完咗活動，稍等我哋清理好場地就可以一齊落去食飯傾下偈咁樣啦。然後咧，就多謝支持場地呢個 sponsor 啦，Coffees。下一次我哋嘅 meetup 暫定係3月份。具體時間大家就再睇翻我哋嘅 Facebook post 或者係 meetup 上邊嗰個announcement。下次係咪你講？少少啊。好啊，多謝大家。organizer 同 volunteer 同阿陽影咗相。係啊，係 volunteer，我哋一齊影咗相。支持。